哇！我真係有啲對你唔住咁樣，仲係喐嘅喎，講真。嗱，今日嘅何故打邊爐咧，好開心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同兩位好朋友一齊過嚟呢一個嘅千海水產嗰度咧，去食一個好特別嘅打邊爐。但係打邊爐之前要解釋下發生咩事先。喂，阿子龍，我哋終於可以一齊打邊爐咯喎！講咗成10年8年啦，終於咧坐低打邊爐。咁啱即係我屋企附近咧有呢一間啦，新開啦，亦都係近排城中熱話。咁啊，所以喂，既然講開打邊爐，就試下呢個啦。係啦，因為呢個係活海鮮啊，你自己即刻嚟撈。然之後即刻打邊爐嘅一個模式嚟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咁阿 Frida 你中意食海鮮噶嘛？係啊。但係咧，先介紹下啲前菜先。有好多款前菜，我哋咧趁你未嚟之前咧已經 order 咗啦。你邊款最想食啊？你？我最想食呢個鵝肝多士。聽過啊，你正啊！正啊呢個。跟住魚夾咧，我都好中意食嘅。乳鴿就梗係唔使講啦，好少可喺打邊爐鋪會見到乳鴿呢個。成過分添啦！嗱咁咧，嗱不如咁，嗱你就坐低揀你中意食嘅前菜先。我同阿子龍咧就服侍你，我哋出去攞海鮮啦。係啦，我哋攞啲主菜翻嚟。好。嗱嚟到千海水產呢一度就梗係要夾啲水產啦，你睇下。大隻鮑魚，成個 family 俾你攞咗出嚟啦！啲生鯇嗱，我哋要做就係直接擺落個桶度。喂，呢隻蟹都好誇張喎，我見佢不斷喺度向我呼喚喎，講真，哇，仲係喐嘅喎，講真，哇！我真係有啲對你唔住咁樣，花多眼亂喎，我覺得真係，其實會唔會我哋攞咧就淨係攞同類嘅嘢？好似話今次咧，我呢一鍋就全部都係呢啲嘅貝類，冇錯。下一鍋就全部鮑魚，跟住全部蝦、全部蟹咁樣。一轉一轉，你食又食得鮮味啲啦。係啦。我哋而家一人一桶，係夾完之後咧，你唔係自己攞翻入去食喎，你之後要做啲咩咧？就係交俾我哋廚房嘅大哥，係就會攞咗個號碼牌，佢就會幫我哋清潔啦，甚至嘅。咁轉頭我哋幾多分鐘後翻嚟到咧？5分鐘後啊。哦，5分鐘，冇好快喎，講真。冇錯，5分鐘之後就有得食㗎啦。咁我哋可以翻去食住啲熟食嗰啲嘢先喎。冇錯 ，Let's go。Yes。哇！真係好誇張喎，你逐隻鮑魚咁樣去洗乾淨喎，真係。即係童叟無欺啊！你蟹又即場處理啦，係啦，之後連啲螺都會真係幫你捽埋添㗎。咁啊，真係需要5分鐘算快㗎咯。我見嗰個牌寫住，即係可能隨時10分鐘。係㗎，你話下而家我哋拍嘢冇乜人啦，咁係咯5分鐘啫。你諗下，如果到時現場10個咯，唔好多啊。係10個，你其實真係分鐘等10分鐘、15分鐘係難事咧。所以師傅到時呢度咧有4、5個喺度。OK。喂，所以我就可能話策略咧，就係我哋一嚟就即刻揀咗海鮮，跟住等佢去清潔，我哋要坐低食呢一個嘅熟食，跟住再等到差唔多時間先過嚟攞海鮮。有啲湯底啊，或者攞定少少啲冷盤都 OK 嘅。冷盤都得喎。食海鮮咧主打嚟嘅呢度。好啱㗎，有咁多款海鮮嗱，我哋嗱鮑魚、蟹、大頭蝦、九節蝦，跟住另外有4、5款嗰啲嘅貝類加埋螺咁樣。哇！真係我哋其實〜不斷枕住10分鐘到出嚟，轉一個口味都好正喎都。你問我咧，最好嘅方法咧，一嚟你食咗少少鮑魚，係啦，由淡味入手，食咗少少蜆，係，然之後咧開始去到蝦，係，再去到蟹。蟹咧食嘅時間長啊，係，你烚又耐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殼啦，係啦，你又成台係嘢啦，係啦。嗱，所以蟹咧，我就建議通常最後咧，你就最舒服。好，我哋翻去慢慢食嗰鮑魚先。好，係啦，開工啦。OK， 好。哇！啱啱攞到翻嚟啦，你而家咧拎住我頭先攞嘅鮑魚啦、大頭蝦啦，仲喐緊㗎。佢夾住我隻手啊，仲係。哇，係喎，好生猛啊！咁就即係早啲放落去先。Frida，你驚唔驚㗎呢啲？唔係驚嘅。嗱，頭先我哋個攻略咧，就係我哋先食咗鮑魚嗰啲先啊嘛，講真係啦。我拎到好多鮑魚㗎啦，啲鮑魚仲黐住啲蝦咁樣。交大呢個火。佢仲喐緊㗎。冇錯，係啊。嗱，我哋攞第一浸嘅啫。阿 Frida，你中意咧，你可以再出去夾嘅。你嗱就攞錯咗筷子啦。通常咧就有個專門夾生嘢食咧，就係膠筷子。你呢個鐵筷子唔緊要，轉頭我換翻。係啦，都係第一 round 嘅啫。好。係啦，喂，講下同阿Frida傾下偈先啦。你喺選角嗰度向阿君豪哥都學咗好多嘢喎。係啊。有啲咩得着啊？喂。因為咧，
我哋即係成個節目除咗比賽啦，咁我哋仲會上堂啦。係咯。個感覺好似咧，即係我翻學校咁樣咧，會學翻以前啲嘢。有啲嘢，我唔記得咗。又或者即係君豪哥佢咁有經驗，同埋其他導師新 Sir 啊、朱姐老師佢哋，即係咁有經驗，然後去分享一啲，如果你冇同佢合作過，你真係會學到好多嘢啦。特別就算譬如我以前有機會喺側邊偷師跟過去，但係而家再學咧，又真係學多嘢。溫故知新。係啊。係啦。真係。咁啊，呢一餐檔係恭喜你啦，可以咁近距離向阿君豪哥學習啦。嗱，除咗海鮮之外咧，你都中意食肉噶嘛？喂，呢一個咧，我個人首選呢一個澳洲 M5嘅和牛。係啦，呢個係我首選嚟嘅。嗱，即係豬牛羊呢啲咧，大家打邊爐已經食慣㗎啦。我自己咧有一個咧，好想推介俾大家。係咩咧？就係呢個田雞。我頭先都想問啊，呢個。你驚唔驚田雞㗎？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，阿媽係有煲過粥整田雞粥嘅。係啦，嗱呢度你見到個田雞咧，其實咧真係好粗鄙下㗎，係好有肉地啊！一陣間仲要好乾淨啊！係啊。全部都洗得好。我見平時嗰啲田雞咧，仲要黐住啲漬咁樣或者個皮啊。係啦。佢呢個樣咧，令我聯想起我屋企隻狗啊！我就係捏佢個大髀。你等人食佢會唔會諗起？係啊。狗腿啊！呢個係。係啊，呢一個你轉頭呢個我俾你啦，講真呢啲係啦。唔係呢個因為放題任食咧，所以其實咧我個人建議咧，即係好似頭先我同阿子龍都講嘅就係。海鮮就係我哋嘅首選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你要等海鮮嘅過程當中咧，就可以食頭先嗰啲熟食啦。其實唔止呢個，仲有其他飲品啊，其他呢一個嘅冷盤嗰啲喎，真係呢啲。係啊，佢好誇張啊！轉頭我哋出去揀嘢飲㗎啦會。咧喺時間關係咧，上次同屋企人嚟食咧，試咗呢個，好少香港地方見到呢啲飲品。其實咩嚟㗎？呢啲？呢個係荔枝應該係梳打嚟。係啊，咁我其實清清地咁樣夾翻打邊爐咧，我覺得。打邊爐好似一定要飲有氣嘅嘢先。鋸啲啊嘛。咁飲啤酒咯，轉頭有生啤飲㗎。係啊。喂，你唔好咁快醉喎。喂，隻蝦得啦。係咯。嚟㗎喎。係咯。你哋食先，你哋食先。係啊，好啊。好。呢隻大頭蝦頭先我哋揀嗰陣時咧，個頭係好多膏啊！我每次見到，我見到大頭蝦，諗起我哋個 friend 蝦頭㗎啦。不特止啊，其實裏邊咧有好多春添啊，好似呢一隻。係啊。哇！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喺佢肚嘅位置嗰度，係啦。呢個其實呢個俾阿 Fida 啦，係啊，我哋今日服侍佢，係啊。仲有呢個鮑魚喎，鮑魚係要幾多分鐘啊？鮑魚要？鮑魚我諗啦，正想問啊，真係唔識。都5至8分鐘會好啲。5始終係厚肉啊。係。點樣睇到佢為之 OK 咧？係咪甩殼咧？嗱，甩殼就一定得㗎啦。係啦。咁但係你開始見到佢開始實肉咧，其實都已經差不多。咁有時候咧，我覺得實得滯咧。反而咧，你唔係咁容易咬啊，個口感冇咁好。好，係啦。咁所以你自己一路大概咧食幾多放幾多。如果咪一次過車晒落去咧，你都唔知擺咗幾耐。係。好啊，咁啊，我哋就開始食海鮮啦。嗱，你食完蝦咧，我哋今日其中一個重頭戲啊，就係呢個新鮮靚鮑魚啊。Thank you。真係呢頭先咧，我哋。好重點講咧，師傅咧係每隻鮑魚都洗乾淨，同埋我覺得食多2隻鮑魚已經抵翻個價翻嚟㗎啦，已經又大隻，冇錯係啊呢啲。跟住仲有好嘢啊！仲有咧，我哋攻略咧最後一站咧就係食蟹啦。咁啊嗱，頭先講點解擺到最後咧有幾樣嘢嘅？第一，佢處理嘅時間要一啲啦；第二咧就係你要搣一個蟹盤，將嗰啲殼啊各樣嘢嘅處理都要啲時間。係，但係淨係睇一睇呢個高級。哇！啲蟹膏多到咧，我好中意食蟹㗎。係啊，留俾你啦呢個，我哋準備放落去㗎咯喎，嚟㗎啦，放落去㗎啦，耶！嗱，今集我哋好開心啦，同2個好朋友過嚟食咁新鮮嘅海鮮。嗱，記住呢個攻略咧，就係我哋一定記住啊，就係海鮮為主。呢啲熟食咧，當係呢一個嘅襯托嘅啫。同埋咧，就係你揀啱你自己中意嘅嘢飲。咁最好就多啲人食啦，多啲人食就可以有多啲唔同嘅選擇啦。咁呢一集我哋食得好開心啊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〜